話？你問綠色牧場王有冇嚟我度？外邊大風大雪，梗係唔會嚟啦，傻佬！你知唔知而家幾多點啊？你唔瞓，人哋都要瞓覺噶。咁而家點算好啊？聽日日出之前仲唔起程嘅話，一定趕唔切去中山馬場噶。咁就要放棄朝日杯噶啦。比賽仲係其次啊！而家咁大風雪，我擔心嘅係拉屎狀同千兵衛嘅安全啊！拉屎狀，我係絕對唔會屈服嘅。媽媽，大哥，拉屎狀，佢即刻出賽啊！真係好彩得你啫！如果唔係，我就去唔到睇媽媽噶啦。拉屎狀，原來你係完全冇成長到。啊！中山馬場而家喺度等緊你去報到，翻去啦！如果再唔出發，我哋就趕唔切去中山馬場，咁就冇辦法出賽噶啦。我係絕對唔會翻去噶。你話咩話？而家最緊要就係去忽江牧場揾我媽媽。即出賽！你唔記得咗啦？你話過要成為出色競賽馬，如果未做到，就絕對唔會見媽媽。你一定要堅持到底，咁先係噶啦！你冷靜啲諗下，你都辛苦咗咁耐啦，唔通到而家先話放棄咩？連一場 G1 嘅賽事都贏唔到，喺咁嘅情況之下，你仲有面目去面對你嘅媽媽咩？呢就我都好明白，不過媽媽而家病咗，而家情況仲好嚴重添啊！我可能呢一世都再見唔到媽媽都唔定噶啦。我自細就離開咗媽媽，一直都冇機會好好地咁孝順佢。如果我今次都見唔到佢，我驚呢一世都會好後悔噶。拉屎狀，如果要成為一匹出色嘅競賽馬，將來仲有大把機會啊！不過孝順媽媽嘅機會就可能呢一世都冇噶啦。咁你中意點就點啦。我要去搵媽媽。拉屎狀，希望你會記住，你曾經應承過你媽媽嘅嘢，咪忘記之好啊！呢一個係你呢世馬嘅目標嚟噶。大哥。媽媽就喺度啦，佢就喺呢個牧場度啦。媽媽，仔仔，媽媽，仔仔嚟咗睇你啊！就喺嗰度裏邊啫，媽媽就喺呢個馬房裏邊啫。媽媽，仔仔，媽媽。媽媽，唔係啊，係大嬸。我叫做綠色牧場王啊，我哋以前曾經喺度見過一次面㗎。我聽人哋話大嬸你唔舒服病咗，所以特登嚟探下你嘅病㗎。仔仔，大嬸啊，你唔使擔心㗎，我而家就入嚟睇你啊，好唔好啊？仲有添啊，我會一路陪住你，直到你精神翻為止噶。你唔好入嚟啊！吓，我只係啲小病啫嘛，你唔使擔心我嘅。不過我冇事噶啦，你翻去啦。我聽你好似好辛苦咁樣喎，我諗我都係留低，直到你好翻為止先走啦。我可以煲啲粥俾你食噶，我喺你身邊你會暖啲啊，唔覺得凍噶。你唔好再做埋啲咁幼稚嘅嘢啦。吓，我曾經喺一級賽櫻花賞贏過冠軍嘅，
我雖然係病咗，但係都仲好有骨氣。我唔使同我冇關嘅馬幫我。同你冇關。我而家要休息啦，請你快啲翻去自己屋企啦。媽媽，請你即刻離開呢度啊！對唔住啊，打攪晒啊，我而家走啦。賴師長，我睇你媽媽都一樣好希望你可以實踐到你嘅承諾㗎，為咗咁，所以佢都忍得好辛苦。只不過翻去啦，你一定要贏到今次嘅3歲馬1級賽㗎，贏到嘅話就可以挺起胸膛，堂堂正正咁再嚟揾你嘅媽媽啦。但係我而家嘅心情，我驚我冇辦法喺賽事裏邊有好表現。咩嚟㗎？係啊，呢條係。我記得呢啲係我媽媽嘅味嚟㗎。咩話？係媽媽㗎。你仲喺度未走咩？請你盡快離開呢度啦。對我個病嚟講，只係一樣嘢係最大嘅鼓勵，並唔係咩藥同你嚟探我。我只係希望一匹白色嘅馬仔可以成為出色嘅競賽馬，不屈不撓咁搏命去奔跑。佢嘅成就同埋跑姿就係醫好我個病嘅藥啦。大嬸啊，好多謝你啊，全靠你我先有翻勇氣咋。嗰一隻白色嘅馬仔一定會好勇敢咁向住自己嘅理想搏命咁跑噶。仔仔，媽媽，好啦，拉斯壯，已經冇時間，快啲啦，就快天光啦，為咗實踐你嘅承諾，你一定要盡快翻去準備出賽。爸爸，係拉斯壯啊！好嘢，拉斯壯佢翻咗嚟啦！咩話？真係好彩啦，可以及時趕到。阿成，條絲帶係陸子贏櫻花賞嗰陣綁嗰條絲帶嚟嘅，你點得翻嚟㗎？拉斯壯。